每日靈修，常常思念主愛，凡事謝恩。今日經文係以弗所書5章20節，凡事要奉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名，時時感謝父神。今日嘅故事，有位90幾歲嘅老人因肺炎而住咗醫院，響佢病情好轉之後，醫院就話佢要付1日嘅呼吸器費用。老人家聽咗就喊啦，醫生安慰佢，並講費用唔係好高咋，唔好因為呢咁嘅小事而喊啦。老人話：我唔係因為要付嘅錢而喊，我有能力付清所有嘅費用。我之所以要喊，係因為我以前呼吸神嘅空氣93年啦，都未付過1分錢，但喺醫院用咗1日嘅呼吸器，佢要花費呢啲錢。你知道咁樣算落嚟，我欠神係幾多錢啊？我嘅從未因為咁樣而感謝過佢啊！醫生聽完之後就低下頭，都喊啦。我哋一齊默想，神所要求人嘅唔係在乎我哋獻上嘅金錢幾多，而係要我哋真誠咁對佢嘅感恩同埋讚美。你係咪日日都向神獻上感恩嘅祭呢？凡事都存着感謝神嘅心。我哋一齊禱告。親愛嘅天父上帝，你係全知全能嘅神，你知道我哋生命所需要嘅一切，你也一無所缺咁供應我哋。求主赦免我哋嘅遲鈍，仲要白白咁領受你嘅恩惠，將一切看為理所當然嘅。求聖靈提醒我哋，時時數算你嘅恩典，無論大事小事，都要獻上感恩。感謝主，聽我哋嘅禱告，奉耶穌主名求，阿門。今日經文係以弗所書5章20節，凡事要奉我哋主耶穌基督嘅名，時時感謝父神。